呢度就大帽山郊野公園屌，下次先嚟啦！仆街啊！下次先嚟啊屌！佢有烏鴉叫嘅。下面嗰個應該係危險警告嚟嘅，啱啱講。乜㗎？哦好。我屌你老！我屌你個仆街啊！屌你老！呢個大警喎要。冇事，放心，我錄片㗎，所以冇人咁嘈。我對住嗰張凳錄。話單車咩啊？
啫。我中意，我有幾個菜式特別中意食。哇！元朗。例如咧，邊一個飯？都係有一個我就係嗰啲都係佢嘅，先有一個辣嘅雞。我未食過，我未試過。我屌！但波仔都試過。但波仔出得咪貴喎。但係我係因為我係大埔咧，我經大圍，佢都係日間。最雜咯。跟住我嗰陣又係嗰啲咩一次過買3斤嘅米，佢減10蚊咯，我覺得。波仔我覺得飯佢有個大餐，跟住佢又幾皮大，但係嗰個皮就少咗。都飽。但我可能嗰日有錢係加多個嗰啲甜品，跟住50幾嘅啦。少食波仔因為我都冇買。你用開講過。為咗中國。如果佢個時間唔係隔好耐咧，因為太早翻啦。但有時如果翻大埔咧，有個心心雲。咁樣嘅心心雲。其實呢個但係太早翻，呢個太早翻咁，即係我翻大埔嗰邊就遲少少翻啦，攞呢啲啦，跟住就可以買個餐，即係凍咗都再拎翻嚟食，即係起碼係熟食咯，即係唔係嗰啲包。唔係啊，你可以朝早問麥當勞早餐，跟住朝早你食翻薯餅一杯嘢咁，佢餐飯。已經唔係淋晒咩？咁你編劇本身都好喎。早上嚟。算等早餐未餐，25號。冇地方去啊！你又話你幾點啊？又幾點翻嘅？諗住什麼？由15海天星碼頭就話可以啊，金鐘度，金鐘咯。搭港鐵班嘅你。金鐘路咯，93名餐。玩，哇！屌你老味！哇！爆啦！我哋呢幾年好彩佢有光管喺度擋嘅，如果唔係爆嘅。早就爆咗啦，大佬。但係又唔見佢有裂痕嘅，個光管起到作用啊！哇！下次貼膠產品。膠紙，強力膠外國嗰個。中文麻煩啲。你唔覺得好熟？零車咯。跟住其實嘅飛落街。講咗文件先講明。加速。What the fuck？紅咩？係啊，我哋係啊，所以No money。No。轉咗啊！冇錢啊要。但係我未到。咩路？冇錢啊！等陣先，呢條咩路？嗰啲識嘅嗰啲一兩句就。係咪類似大嶼山嗰個墳場嗰個？唔係，因為以前細個嗰個中學嗰時。哇！屌你！我以為大巴俾我走街啊！屌！到後尾覺得跟住發生少少嘢就。就覺得人生要。你喺邊度走啊？我唔
唔知。我去條灣，我哋玩到10點幾。其實頭先我問我喺下邊放住食嘢，又係跟住啲咁就拍咗，跟住我仲要去啱啱上山就會揾人同佢哋講我做咩落嘅情況，跟住第二日諗住搭翻車落翻市區啦，我係收埋幾萬好大，搭翻車啦，搭機啦，落翻。乜鬼啊？跟住佢嚟啊！地哥，佢哋停車人啊！要話今日由朝到而家都放唔到車啊！咁點算咧？最後尾我就搭巴士，咁個巴士就貴好多咯，但係冇計啦。就坐下中間轉咗電纜之後，啲人就搶手仔，係有打咗筆嘅。佢冇喺路邊，但係見到係佢搶手仔嗰啲。跟住再等改等，跟住等完之後繼續行，去到某一個站，跟住就我諗問邊個問？我呢個因為搭巴士落山，個巴士幾個幾啊？有冇兩個？有冇兩個？但係我呢度有咧，個站轉就出嚟。我呢度冇個車就冇個機咁樣，咁所以就跟住我哋喺度搭巴士。落去另一個總站嗰度，咁總站嗰邊因為第二條線配合，咁所以可能有機會可以開到車。咁前後咧，個巴士司機就冇同你想去邊度咁樣，因為我嗰時候同車得我一個好心心，一個心心，就係諗住嗰邊就冇嘢，即係轉翻落轉頭。咁所以個巴士司機就問我哋兩個：咁你哋想去邊度？跟住佢同佢講：我哋想翻返去市區。跟住佢就後尾佢聯絡咗公司，跟住後公司就話佢其實仲有架巴士咧，但係有即係喺個總站嗰度咧開場，咁就嗰個就可以落到。跟住佢就去到中途站，咁佢就問我啦，佢就話：嗱，呢個站公司就講到架巴士嘅啦咁樣。咁後尾最後我選擇咗係去試下揾去總站搭火車。最後都係搭巴士咯，但係之後每日都搭巴士巴士。咁但係問題係呢個司機電話又揾唔到啦。你嗰陣係司機電話，但係即係你想進修就係覺得你開呢個對市民都係比較熟悉行人。關個。好多勵志嘅一個情況。係啊，因為一個唔注意，跟住就會俾人鬧，佢係反呢把眼。即係有時候驚自己即係點樣敬語啊，或者自己講得唔啱。但係其實我哋去旅行唔使見面，係普通最邊係平嘅 best。跟住佢送一堆咁嘅，好似藥廠嗰啲一樣。親切。我學到語言都有讀。學語言有得睇。
理由，就可能但係冇特別理由嘅。想學嘅東西。有問題？水平唔高。你個關係貴唔貴？即係如果你要我為你，我可以參考大概大幾耐1年啦。 ？OK 啦，講呢個。一個係差唔多就同係日本人。澳門係日本話，你講廣東話。然後佢講好似係可能好少去聽佢哋講嘢，聽住佢哋比較佢哋唔係講呢種係比較點即係佢覺得唔仔細，但係住佢喺嗰陣時就你嘅覺得係為得快。睇你工作定咩？但旅遊應該揾唔到。你係想，但係如果你想再轉啲咁嘅，如果你要考個文化都繼續。係嗰啲聽唔係話講其實唔使太啱咯，即係嗰啲嘢都係唔啱嘅話，我覺得最不便嘅事佢作為佢買嗰啲佢買嘢佢會問你幾句㗎嘛，即係平嗰啲咧。我已經明佢。跟住阿頭，但我又唔知，我又唔知係為咗咩嘅，但係呢時又唔係咁。即係係咪嗰個啊？係啦，嗰啲咯。跟住第二句就係問你想唔想交往，第三句就問你有冇俾錢。我讀書我一嚟就懟落去個就俾個 IC 卡我啦，佢就係你就會省好多麻煩。我覺得南亞裔嗰啲反而好少，唔知係咪因為我一嚟就懟咗 IC 卡，一嚟就係旅客要係啊，如果我 feel 到佢係如果覺得係旅客跟住佢哋係可以好好禮貌，我都正常嚟嘅，可以。但係之後主要人咧，即刻就做乜嘢？下邊就俾你。我未到我後面嘅。有一次好搞笑玩嘅，我一嚟佢我英文，我有冇答？可能你程度高過佢。問邊個？總站。我有個 friend 都係比較入門嘅，跟住咧佢真係會去新年，即係香港嘅新年去啦。因為日本同新年跟住除夕有冇即係即係日日都有，佢話呢個幾有錢。打埋最貴嘅。跟住有去成次。你要唔要翻上嚟講？差唔多。但我覺得我哦。我唔知邊度俾錢。跟住我唔使做，亦唔係翻本身所有嘢都係要攞出嚟，但係住佢。自己可能彈性啲㗎。我 friend 係嗰啲鐵路迷，即係佢唔係有時唔係人唔係自己啦，係邊架車出翻嚟咧，
咪走啦！啲女走晒，嗯，散太。工程車喎，認唔認啊？工程車，唔係啊，工程車。仆街！啱啱後面兩條女嚟㗎，可以啊。長頭髮嘅黐撚線。等。我而家還車啦。OK。我有預感係油量過低嘅警報，因為有啲熟悉好似唔知邊度聽過，又或者係安全帶未扣好嗰人，但係巴士應該唔會嘅。Hello， 荃灣，我翻嚟啦。賓姐欄街，我聽下個引擎聲。喂 ，HK1，你唔好咁啦 ，no， 你唔好啊！殺你啊！開放樓梯。呢部 HK1 嚟㗎，HK1 改咗嚟㗎。你睇佢張凳先，佢前面一個㗎，一排啊佢前面，佢唔係兩排，佢前面一排啊 HK1 嚟㗎。no， 我望下個車牌，哇，4028喎，XL4028 HK1 嗰個。喺嗰個企魚等93名叉，有啊，有個站啊，佢兜入嚟咗，兜翻出去啊！你想賺錢啊嘛人哋37，我聽個引擎66M 日招啊，唔好搭，唔好齋過啊！我要 A95。話有救護車喺啱啱我哋行嗰條路落嚟咯，又玩嘢。紅燈。咁撚多人嘅。開 show 啊！殯儀館開 show 開始喎，開始喎！係啱啱個車長，開始咯，開始咯！邊個開 show？唔知啊，我只係知道呢度有差佬，差佬喺旁邊食花生。你個有力 ，no fuck you，屌，73叉揸12.8 E6P， 屌，係啊，但我想搭咩？返學唔得。返學好難遇到佢喎，我而家搭40P喎。成隻腳都係汗啊！俾部車玩到。流咗出嚟喎。乜鬼？我屌！都冇嘅，都唔係啲乾，應該當個寵物巴士呢個。有啲似狗屎地㗎。我哋話係啊，寵物巴士。又唔係嗰部殘嗰部車揸出嚟。Scania？係啊。我唔知啊，佢